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再講一個嚟北京樓啊，荃景圍呢個荃灣中心嘅單位。咁呢度呢，就業主放售啊，415尺，就1980年2月入伙嘅單位嚟嘅，就46年樓齡，咁就緊住嚟嘅。咁上一次拍嘅時候，好似都有啲人反映咧，就係話：可唔可以拍得再仔細少少啊？想少少驗真啲個單位咁樣。咁廳咧，其實本身咧就佢呢邊一隻窗啦，左手邊。咁另一邊咧，其實呢棟牆咧係業主間嘅。咁變咗呢件牆，如果剝翻開之後咧，呢個窗係兩邊通嘅。即係廳係可以做到通風嘅，又或者打開房門咧，係做到個兩邊對流嘅。咁就係、譬如話今日8月23號咁啦，都中午時間呢個時間，我開晒窗，你冇開冷氣咧，其實咧都感覺到係唔會好高溫嘅。呢個單位都係屬於中層啦，成棟26層，咁佢就屬於中上層嘅單位嚟嘅。咁間咗3間房，咁而家咧聽到少少車聲嘅，佢就喺16座呢邊北京樓咧，佢就喺呢個L 位咧就望到兩邊。咁其實呢邊係相對開揚啲嘅，即係仲有少少山景可以望到有一截嘅山景咧係喺度可以望到嘅，係啦。咁另一邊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咁我見天花咧係有執過嘅，但係就都唔會睇到話有泡嘅問題，係啦。但係呢一個執咧，相信就係之前咧租客嘅時候租嘅時候執咗，咁走嘅時候咧就輕再執翻啦咁樣嘅。呢個廳嘅櫥櫃啦，咁其實買呢件貨咧兩個方向啦，一就係諗住重新裝修啦，二就係直接出租啊。咁就呢度有爐頭啦，有洗衣機啦，有窗啦，個廚房都係相當光猛嘅，抽氣扇就代替咗抽油煙機啦。咁其實呢度都成7尺幾闊嘅，係啦，再3尺半左右闊，係啦。咁個廚房嘅雪櫃就擺咗出嚟廳呢個位嘅 ，OK。咁側邊就係洗手間。做咗假天花嘅，咁譬如話，如果我哋睇假天花咧，佢如果係有即係我哋未揭開啦。咁如果冇揭開嘅情況底下，見到佢呢一個嘅假天花咧，有生鏽嘅部分咧，就即係代表上面係滴水嘅，咁即係有漏水問題。咁而家呢度見到係乾爽嘅，深烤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地台面啊，佢因為個浴缸佢升高咗咧，所以呢一種設計咧個去水係去得好啲嘅。OK， 咁就唔需要太擔心話呢一個單位會滲漏下面嘅情況。OK， 咁3間房喺荃灣嚟講都係相對多租客需要啦。咁本身都做咗一啲櫃喺上面啦，有隻衣櫃喺度啦。都係新淨啦，都可以留俾租客，咁仲可以擺到4尺床，都仲開到門，仲有空間嘅。咁所以呢間房唔算逼嘅，咁冷氣都係新淨嘅，我哋見到。OK，咁眼鏡房呢邊咧就都望到另一邊山，係啦。咁下面就係樓下啦，左手邊嘅商場啦，係啦，有七仔啦，係有啲食肆喺樓下。OK， 如果屬荃景圍咧，就係因為啱佢其實10零分鐘短程嘅巴士咧，就可以落到荃灣站，係啦，即係好短程兩三個站上一上車就落車㗎啦。巴士或者小巴，眼鏡房啦，另一邊就係啦，其實都係即係隔住個山都望到佢後面，隔住個大廈都望到佢後面嘅山嘅。咁相機就冇咁綠嘅。睇落去，咁但係如果喺單位度望咧，其實係見到綠化景嘅。不過就真係隔住個山嘅，係啦。咁下面咧就都仲有嗰個自己可以種嘢嘅地方喺後邊，就唔係屋苑嘅。咁不過就喺附近，係啦。
咁呢個單位而家叫價減咗落嚟啦，原本400咧，業主390都應該有機會傾到啊。咁啊盡管盡傾，即係話喂想傾多少少喎，可以即管通知我。咁呢件單位真係抵嘅，市場上面係首先印花稅平啦，咁就不用置疑啦，唔過400萬，咁就390。好，咁如果有興趣接呢個單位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應該都日內多人問啊，開始呢個單位。咁希望幫到你啦，可以聯絡查詢我哋。多謝大家先。荃灣中心